覺得最好唔好啦。不過都行一行啊。有晒閉路電視㗎喎。吓？喂，唔好啦，唔好！吓？唔好啊！最好唔好喎。吓？最好唔好喎。吓？唔封嘅？冇封嘅咩？真係嘅咩？上面仲有個閘啊嘛，記唔記得啊？啟用咗咩？咩啊？啟用咗啦咩？就等於嗰啲啟用啫嘛，個閘嚟啟用㗎。大堂空口大堂。我要呢度走啦。往下 lift going down 往下。職員嚟緊啊，因為見唔到你。見唔到喎。見到啲人啊？領導啲都叫。去個大堂。ST 發言講條褲嚟到我。商業係路。咩話？講條褲嚟咯。附禮。我呢度真係公眾地方㗎喎，地方。真係有問題喎，港鐵。關我事㗎。好，叫影咗段嘢啦嚇。咁啊係啊，呢個真係呢個一個問題嘅。你幅相先啊，大佬。勁啊！各位觀眾影幅相啊，記得。哇！閂門添啊，勁啊！影多次先。各位觀眾，記得影啊！影啊！影啊！影多幾幅嘅大佬。影啊！各位觀眾。呢個一個問題喎，呢個一個問題嘅。你冇封㗎？冇得封啦，根本呢度俾人行㗎嘛。記住啦，差唔多。好啊。最終 ST 有冇俾人告？冇。即係點？冇啊。即係俾人警告。警告一下啫。大堂空口大堂。往下 lift going down 往下。行去嗰個櫃度睇下咯。有人我走。有份車站指人幫我攞啊！有人啊？我成朝坐喺呢度後面，而家呢度影㗎啦，呢度影。O K。唔知嘅，唔知嘅。唉，以為可以喺個櫃度攞添。冇，邊有擺嘢傻瓜？邊有咁快擺啫？應該有擺喎。梗係冇啦，你嗰啲嘢未整好㗎。
十月尾先開嘛，未裝修好。咦，有個 I Centre 喎。傻傻地嘅，你都未整好你咁快擺嘢。有個 I Centre 喎。依家要試晒啲 lift 啊，嗰啲電梯咪都運作緊試緊咯。閘機啊，嗰啲都要燈啊，試500次嘅。啲燈都要㗎。睇未 OK。 OK。喺個港鐵職員都唔理我哋嘅。即係可以入嘅喎。咁去到嗰度咪有個石 Q 綁住你咯。綁住？綁架？望住啊嘛。香葉道、香葉 Road、香葉道。港鐵喎，港鐵支車嚟喎。哇！新㗎，嗰啲座位未拆㗎，點解？係咪問下個港鐵職員點解會開咗呢個圍欄？你中意就問咯，唔該問。睇下啫。啱啊，位成啦，誒鎖咗啦，鎖咗啦。港鐵職員食煙。好，影完。下邊有震動嘅。好，綠燈要綠燈啦。甜餅，天噴。同埋呢個小法包，你真係都有意粉喎。你唔要啊？意粉咯，咪呢間咯。隔離。睇呢間先。咩啊？睇隔離嗰間先。隔離間幾食過㗎啦，有得食都有啦。6:59。呢間嘢。隔離嗰間。咁情有獨鍾啊！哼。